Hi, I'm Alan Wong. I'm an anchor and reporter at ABC 7 News in San Francisco, and I'm standing in front of the Chinatown Gate in San Francisco. It's a symbol of the establishment of Chinese communities across the U.S. and the many struggles Chinese immigrants have faced and continue to face in order to succeed in the U.S. One common struggle that may be encountered by Chinese immigrants and receives very little attention is depression. Depression is a mental health condition that can be an obstacle to adapting successfully to life in the U.S. Yet the problem of depression receives very little attention due to the stigma and discrimination associated with mental illness in the Chinese community. It also receives little attention because little is known and reported about how Chinese individuals experience and express depression, which can be different from the way in which other Americans experience and express depression. As a result, both the professionals who provide services to the immigrants and the immigrants themselves have difficulty with recognizing the signs and symptoms of depression, which can be the first step in obtaining appropriate mental health care. A team of Chinese American professionals and community members in the San Francisco Bay Area created the educational film about depression that you're going to see. It's their hope to bring awareness, wellness, and prosperity to the Chinese American community. Hello， 大家好，我係 Mina 李適平，係 KTSF 26台溫馨傳媒家同埋華人重刊嘅主持人。喺美國嘅華人社區，憂鬱症係一個好嚴重嘅健康問題，但係佢並冇得到重視。好多人，尤其是對新移民嚟講，佢哋唔係好了解憂鬱症嘅症狀同埋佢嘅治療方式，結果就令好多人呢就要自己受苦，而得唔到專業嘅護理。憂鬱症係一種好常見嘅精神疾病。咁移民咧就特別容易罹患憂鬱症喎，因為咧新移民咧就要面對好多新嘅挑戰，佢要接受呢個新嘅語言同埋文化，又要揾工，而又得唔到足夠嘅支持。咁而華人嘅獨特文化背景咧，亦都令好多人咧就係對憂鬱症同埋精神病咧就產生誤解，同埋覺得羞恥。咁好多人咧就等到問題非常嚴重嘅時候咧，先至尋求幫助喎。咁好多時咧就去到佢哋已經冇辦法做嘢、讀書，亦都冇辦法照顧自己或者屋企人嘅時候咧，先至揾人嚟幫助。憂鬱症嘅治療咧係有效嘅，佢幫助好多人重拾信心，令佢哋嘅人生道路更加成功。我而家邀請大家一齊嚟收睇以下嘅片段，等大家更加了解憂鬱症同佢嘅成因。令我哋更加願意嚟到幫助我哋自己、屋企人同埋你哋嘅朋友。我哋勇於面對憂鬱症，並且得到及時嘅治療。夠鐘返學啦，唔好畫嘢啦。哥哥、細佬唔好睇嘢啦，日日都遲到返學啊！唔好而家先嗌交啦！日日都遲到啦，今日唔好遲到好冇啊！唔該你哋啦。你哋唔好玩咯喎！唔好玩喎，夠時間返學啦，快啲咯！哥哥細佬快啲啦，唔好玩啊！好，朱太你好，陳校長早晨。早晨。我嚟見梁太啊。哦，好啊，梁太喺度，你入嚟啊。唔該。哦，朱太，請入嚟坐啊。朱太啊，好多謝你今日嚟學校同我哋開會。你知道今日開會嘅原因咧，係因為阿 David 同男同學打交嘅行為。自從2個星期之前咧，我哋開過會之後咧，佢差唔多仍然每一日都同同學打交。有時我哋要喺課室度帶佢離開課室，有時要帶佢離開操場。
甚至乎有時要帶佢去校務處度坐低冷靜一下。佢喺屋企都有同佢個細佬打交，我都驚佢會打傷佢個細佬，不過我阻止唔到。我真係唔識教個仔啊！不如你講多啲俾我聽，睇我哋點樣可以幫到你啦，好冇？我做完一日工返到屋企，仲有好多家務要做，我好攰，我真係唔知點繼續落去。我個老爺奶奶依家仲同埋我哋一齊住，我淨係諗點樣先可以照顧我啲細路、我個老公同埋我個老爺奶奶。但係我已經冇晒力啦，我思想好混亂，我又集中唔到精神。每一日我要為屋企去做嘅嘢，我都唔記得去做。有時返到工又唔知點樣開始做工，我唔可以做我應該要做嘅嘢咯。你可唔可以講多啲關於嗰啲情形俾我聽啊？我瞓得唔好啦，我每晚只係瞓幾個鐘，我又冇胃口食嘢，我成日淨係擔心我嘅屋企人，擔心我哋嘅將來，我好掹憎，我好唔開心。有時我突然間會喊，我亦都好緊張，覺得個心翳住翳住，我周身痛，做唔到家務，我覺得全部都係我嘅錯，我好絕望。有時我覺得做人冇乜意思。你啱啱講俾我聽，你情緒上面同埋身體上面嘅問題咧，發生咗幾耐啊？斷斷續續都有成2-3年啦。尤其是喺1年前，我嘅老爺奶奶搬入嚟同我哋一齊住，我同佢哋有拗撬，同我老公亦都有拗撬。有時我覺得真係好嬲，呢幾個月我每日都覺得唔舒服，我唔知道發生乜嘢事，我以前都唔係咁㗎，我想回復正常咋。我知道你好盡力照顧你屋企人，但係可能由於你照顧屋企人啲壓力咧，令到你情緒同埋身體上面有問題。真係㗎？你有冇做過啲乜嘢活動可以放鬆你自己嘅咧？我唔可以放鬆喎。以前我就鍾意行街，不過而家已經冇興趣啦。我而家已經唔再做我以前鍾意做嘅嘢㗎啦。你有冇一啲比較傾得埋嘅朋友或者親戚可以講關於你嘅問題呢？我係有2個朋友，不過我唔想應酬，我而家都冇揾佢哋啦。我亦都唔想見到我啲親戚，我唔想人知我啲問題，我亦都唔想同佢哋講，佢哋會話我唔識教個仔㗎。我時時都覺得我冇人咁好，點解我咁多問題㗎？朱太啊，好多新移民嘅媽媽咧，都曾經經歷過你形容嗰啲問題。你啱啱講俾我聽嗰啲情緒同埋身體上嘅問題咧，其實都好普通㗎。但係你啱啱講俾我聽嗰啲症狀咧，係可能喺憂鬱症嗰度見到㗎。你即係話有憂鬱症啊？你可能有憂鬱症，你可能冇憂鬱症，亦都可能係身體上面嘅問題。
最好嘅方法咧就係揾一個心理專家去做一個評估。如果真係確實咗你有憂鬱症嘅話，嗰個心理專科就會解釋一啲治療嘅方式俾你。係乜嘢治療方法啊？其實係有好多種唔同嘅治療方式，一啲係你可以應付到嘅活動，例如有啲人選擇1星期見一次心理輔導，去學下點樣去減低佢哋嘅壓力；另一啲係參加嗰啲支援小組，又有一類係去選擇食藥物。因為好多中國人呢係唔知道憂鬱症其實係一種患病嚟嘅，藥物係其中一個治療嘅方法。咁我希望其中一種治療方式適合你啦。我好驚去見心理專科喎。我明白，假如你真係患上咗憂鬱症嘅話咧，呢件事對於你嚟講係好驚嘅。我接觸過好多媽媽咧，佢哋都曾經患上過憂鬱症，但係好多媽媽接受咗正確嘅治療之後咧，佢哋嘅心情都平復返，亦都可以開開心心咁照顧佢哋個屋企人。你要知道咧，如果你唔去接受治療嘅話咧，你嗰啲情緒同埋身體上面嗰啲問題咧，係可能唔會自己消失嘅。所以接受幫助係重要同埋有效嘅。好啦，俾一個心理專科嘅電話號碼你可以打電話約個時間去見，好冇？嗱，我呢度有一本小冊子，裡面有啲關於憂鬱症唔同嘅病症，你可以睇下同埋剔低佢。當你見到個心理專科嗰陣時，你交俾佢就得㗎啦。好，唔該晒。你可以適應喺美國嘅生活，有成功咁照顧你自己同埋你嘅屋企人，咁你就可以有一個光明同埋充滿希望嘅將來。你可能有時感到傷心同埋絕望，但係為咗你嘅家庭同埋你自己，你係有責任同埋能力去改變嘅。如果你有一啲好似朱太或者梁先生嘅症狀，你要話俾你嘅家庭醫生、社工或者任何心理健康專業人士，講俾佢哋聽你嘅壓力同埋症狀，要求轉介去見心理治療師。如果你嘅症狀令到你感到不安或者有傷害自己嘅想法，請立即尋求專業人士嘅幫助。你可以致電24小時防止自殺熱線，三藩市中文熱線係415-781-0500，而全美免費中文熱線係1800-273-8255。要積極求解決，成功同埋開心，走出困境，光明在望。